哥哥，我想揾阿 Daniel 啊。我係，你係，我係阿強仔介紹過嚟噶。係，我係嚟做學徒啊。好啊好啊，過嚟試下。阿 Daniel 哥，但係我今年38歲噶咯。都可以嘅，唔會老得滯啊嘛。唔會，哈哈。你哋都好忙喎。係啊，日日都好忙嘅。可以掃下地先咯，嗰度有掃把。我使唔使除咗件褸？好啊好啊好啊，可以掛喺啲褸度，擺喺嗰度。係，好。但係我着恤衫就得噶。都可以，係啦。見到個地下有頭髮碎，可以掃翻落個垃圾鏟度先。好。係啦。咁我使唔使學洗頭咧？轉頭先。好，係一步一步學完掃地，跟住就執好啲車仔先，跟住拉屎先學洗頭。係啦。我而家見到有頭髮掃就得噶啦。係。師傅，邊度要掃啊？都有啲頭髮掃。好。唔好意思啊。學下洗頭先咯。學下洗頭先。係啦。喂，但係我着恤衫驚唔驚咧？洗衫爛翻條圍裙咯，爛翻條圍裙。係啦。阿 Terry，有，你攬住呢條先啦。攬住呢條先。係。我 Daniel 哥點攬啊？呢條圍。幫一幫佢，阿 Terry，幫一幫佢後邊嗰度攬下先。我幫阿師兄，唔該你。咁呢個水溫就差唔多，你自己揸住感受下。咁樣揸。係啦，揸住呢個水溫就啱噶啦。哇！我呢個水溫。係。即係啲客話凍啲就教翻。係啦，即係自己調熱。咁我教個水力係幾多度咧？拉晒都得噶啦，拉到盡流。拉晒盡。係啦。即係唔驚佢嘥水費嘛？唔怕。嚟，瞓喺度。好啦。係。我剝咗副眼鏡。係啦，咁啊，瞓喺度啦。係，攞個毛巾。可唔可以鬆一鬆條領呔？好。係啦，你坐咗喺度先。如果你太緊又攝唔到條毛巾啊嘛。咁啊係啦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前邊咧就鋪條毛巾。頸後邊一條，前面有一條。係啦。咁啊，好似頭先咁試水溫啦。試水溫啫。係啦，試到 OK 先至擺落個客人度。係啦，咁通常就淋濕晒個頭先。淋濕晒個頭。來回一轉，係啦。來回一轉。係啦。然之後個頭。頸後邊得唔得？係要。依家淋完咧就最撈尾就到頸啦。咁啊，呢個手法係點咧？呢個手法就係落去打圈咯。打圈。咁佢就會起泡噶啦。起完泡就會拗個客人個頭皮啦。用指甲拗定係？用指肉拗。用指肉拗，用指甲。係啦。即係要成日剪指甲噶啦。係啊。會唔會即係要做好耐洗頭先有機會學剪頭髮咧？睇翻你自己個資質啦。睇翻資質。係啦。會唔會成世都係洗頭咧，幫啊？咁又唔會。唔會？唔會。即係有冇啲咁嘅 case 咧？成世都係幫人洗頭咯？都有嘅。都有。後生仔嚟嘅。係啦。咁咪搵唔到食？都唔係嘅，洗頭都搵到食嘅。呢個。係。咁樣攝落件衫嗰度。係。哇，Daniel哥你拔罐喎。係啊。然之後咧就攝毛巾。攝毛巾。先唔好意思啊。呢一條毛巾係嘛？係啦。我又係攝喺嗰個頸後邊。好。然之後就叫個客瞓低。瞓低啊 ，Daniel 哥。係。然之後使唔使托住個頭啊？少少啦，係。然之後就攝多條毛巾喺前面。呢隻係嘛？係。呢隻咁樣攝。可以接一接佢咧，唔使。唔使。打開嚟。係。咁樣攝喺前邊，然之後就試水溫。係啦，試水溫。試水溫。熱得滯出聲啊！你如果。係好。搞到最大啊！係。冇話左手右手揸啊嘛，自己順手得噶啦。你就翻你自己順嗰隻手就得噶。然之後成個頭淋一次先。係啦。之後後邊就托一托佢咁樣向上。你個花灑沿住個頭皮去咗後邊先。去咗後邊先。係啦，用個後尾枕擋住嗰個水啊。係啦。後尾針。後尾針擋住個水。係啦，如果唔係你個花灑啲水咪會射咗上面咯。
最緊要個花灑個頭貼住個頭皮，咁哦，就可以啦。哦，係啦，我就你咯，咁樣。我托頸定托頭後邊啊？托個頸個最盡頭。呢個位係係嘛？啦，然之後攞個花灑輕輕射落去，係啊，肥佬。哦，肥落你嘅手度意思啊？一肥佬嘅手度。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啲水就會擋住咯。嗯。啊，跟住慢慢滲翻落去原位。原位即係側邊呢啲位係嘛？係啦，最初頭嗰啲位係啦。哇，唔係簡單嘅喎，洗頭都有啲學問嘅喎，唔係亂咁洗嘅喎。係啊，都應該差唔多喎。差唔多啦，咁我就慢慢放落去。係啦，慢慢擺翻嚟。又閂咗水喉。閂水喉。之後就洗頭水。係啦。洗頭水係咪綠色嗰隻啊？呢個係第一樽。係依樽係嘛？係啦，透明嗰樽。依樽係嘛？係啦。哇，咁大樽啊！原來洗頭水。Salon size。哦，呢啲係好咁多夠唔夠咧？你嚟講可以。哦，咁然之後我就捽一捽隻手，所有都係打圈，咁樣打圈，打圈去到起泡係嘛？落到個頭皮打圈，落到個頭皮打圈，就會起泡。係啊，喂，呢啲唔同我哋屋企嗰啲洗頭水喎，你嚟講。係啊，呢啲係 salon 專業用嘅洗頭水。咁樣打圈，咁樣係啦。哦，去唔去到頭皮咧？啲洗頭可以。咁樣打圈係嘛？係啊。側邊呢啲。係啦，側邊、前邊、後邊。用個手指肉喎。係啦。唔好用手指甲。係啦。即係我要學埋頭部按摩咯，幫人。學咗洗頭先。學咗洗頭先。OK 咗，跟住先至下一 part 先至主力學按摩。咁如果剪頭髮要學幾耐先真係可以幫人剪咧 ？Over 1年。1年。初頭都係你啲親戚朋友啊。哦，親戚朋友。俾你去試啊。我呢個頸後邊啱唔啱啊？呢個位。定係我要托住個頸咧？可以托住個頸。托住個頸，又係呢個位。係。然之後就後邊咁樣捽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依家成個頭起晒泡就可以拗咯。拗係點啊？拉長拉短，拉長拉短。兩隻即係咁，即係放低，然之後咁樣拉長拉短。係啦，咁樣拉長拉短。係啦，咁樣手啊好似隻鷹爪咁啊。鷹爪。係啦，咁樣。係啦。哦，就唔好用指甲。係啦，用指頭肉。指頭肉。係啦。咁啊，大概拗1分鐘到，咁就跟住開翻水去沖翻就 OK。呢個頸後邊又係拉長拉。哦。咁啊，然之後就可以開水啦。係啊，好似頭先一樣。水溫都 OK 啊，定可以。咁咪捽下嗰個耳仔喎。係啦，捽下啲邊啊。捽啲邊。咁啊就托住個頸後嗰個頂個位，然之後就呢個咁樣。係啦。我要俾你抹翻個頭先。抹翻個頭先要。要抹翻個頭先，用呢條毛巾。抹乾晒先，然之後包住。咁樣。係啦。陰力用。陰力都係打圈啦。打圈。係啦，好似按摩手法咁，抹翻乾個頭皮先。等佢射濕咗你塊面少少。我唔怕嘅。到你第日真係學識就唔會有咁嘅情況。係啊。男仔洗頭嗰啲定女仔洗頭嗰啲？都冇乜分別嘅。冇乜分別嘅。細心啲咯，最主要係。細心啲，女仔細心啲喎。都唔係嘅。都唔係㗎。咁而家我就包翻住個頭咯，好似左到右一個圈，跟住攝翻喺個底。左到右一個圈。係啦。左到右一個圈。托起個頭。托起個頭。跟住包翻住個底。包翻住個底。咁就大概唔使打結㗎嘛。唔使。OK。話聽條歌，我點吹啊？開着個風筒先。開着風筒先。跟住之後個風喺後邊向前。喺後邊向前。係啦。咁啊，一路咁樣捽。係啦，捽個髮根就得㗎啦。個風筒唔好太近個頭皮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得唔得？可以。盡量個風係向前。係啦。
咁啊養翻乾就得噶啦。養翻乾。係啦，我 Daniel 哥，我算唔算蠢啊？都唔算 OK 嘅。有人蠢過我，當然啦，真係。係你咁精靈點算蠢咧？你學師你都要醒啊。係啊，相比係啲後生仔，我會唔會蠢啲咧？咁都唔會嘅，因為後生仔機靈啲啊嘛，差唔多啦。向前面啊。係啦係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向前嘅風。咁樣。係啦。Daniel 哥今日好似資金借庫喎。係啊，我要出發噶啦。你又要借？邊度借啊？去大埔。大埔啊？係啊。係咪真係有用啊？都有啲用啊。借幾多錢啊 Daniel 哥？20億啊。20億啊？係啊。得唔得㗎？借20億？梗係得啦，你快啲添啊！講唔切啊，如果唔係。好。係啊。啊，睇住細佬啊，添啊。OK 啦。我都係冇晒路行，我先跟你搵食㗎咋。OK，冇問題。嗰啲堅料，我嗰啲秘技俾我啊。好啊好啊。有乜秘技咧？剪頭髮？話明秘技啊，唔可以咁快話俾你聽啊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哋嗰啲師傅成日都唔教人嘢啊嘛？唔係，慢慢嚟。慢慢嚟。係。要偷師嗰啲學徒係嘛？係啊。我使唔使偷師啊？自己領悟咯。即係要醒㗎啦。係啦係啦。啊，你都知我咩料㗎啦，你都知我咩資質㗎啦。啊，係咪先？你都知我咩資質㗎啦。係。你唔教我，我唔掂啦。係。會嘅。喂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唔緊要。整濕你。唔緊要。吹頭我唔識啫，吹衫我都識咁啊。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就快光啫嘛，都唔光啊而家。哇！如果洗頭衰咗咧，即刻炒喎，會唔會啊？唔會。係咪㗎？呢條哥知唔知啊？見光頭啊，呢條哥。得啦 ，OK 啊。OK 啊？係。真係 OK。係。好啦，唉。我第一次洗頭，你有啲咩評語先？第一次就算唔錯啦，但係都係唔乾淨。唔乾淨。係啊。哦，點唔乾淨法啊？啲邊位啊後邊全部都沖唔到。哦。咁所以我依家暫時要搵個同事幫我沖一沖先，如果唔係會生頭瘡。係啊。喂，Daniel哥好似啡濕咗你件衫喎。係啊，濕晒啊。因為你唔識托頭啊嘛。唔識托頭。唔識托頭，所以咪全部濕晒啦依家。哦。係啊。要托邊個位咧？我一陣搵個同事再仔細啲。係啦。唔該晒你啊，唔該晒你啊 ，Daniel 哥。多謝你指導。OK。Ivy 你幫我沖乾淨先，然之後先吹乾啦。哦。咁而家咧，首先你摺翻好條毛巾呢個膠紙先啦，因為你始終會整濕咗個客，因為呢個原因就係件衫濕咗啦。係啊。咁你而家鋪翻好條毛巾多唔多啲新人會有啲咁嘅現象？其實多嘅，真係好多嘅，係啊，因為你始終未學識呢一個範疇點樣去 handle 翻個水溫，教翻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會試咗水溫先啦。好啦，你嗰隻手覺得係 OK 嘅，你先好落下度擦頭度啦。洗頭嘅時候，盡量都要貼住呢啲頭皮位置啦，都係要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水咧就會彈到人哋個客塊面度嘅。係啦。如果你見到有啲泡位啊喺耳底邊啊，盡量咁樣托住佢咯，咁樣沖呢啲位置。咁啊，你啲泡就會走出嚟啦。你見到。阿 Daniel 哥，我想問，你覺得我會唔會俾你炒咧？你咁醒目，你會唔會炒我咧？唔會啊。係啊。你真係唔會炒我 ？Exactly 唔會啦。肯定唔會炒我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護髮素。哦，呢個係護髮素。冇錯啦，呢個護髮素。都係啦，一樣唔好咁樣懟落個客頭度，喺個手度捽勻咗先。爭得遠唔遠咧 ，Daniel 哥？我同阿 Ivy 阿師姐嗰個手勢。因為爭得遠啦，慢慢學下咯，係啊。我學幾耐先學到阿師姐個手勢咧？覺得2個月到啦。2個月到啊！真係唔會炒我 Daniel 哥你？唔會，肯定啊！但我有冇機會做到剪頭髮呢？幫人一定有啦，一定有。係啊！你覺得我要幾耐時間咧2年啦，2年係咯，2年我40歲噶咯喎，40歲慢慢嚟咯，唔急。打麻雀有冇幫助咧？即係對剪頭髮嗰個技術。
打麻將有冇幫助咧？有㗎，你覺得有？用手指力㗎嘛。出牌。係。Daniel 哥，你識唔識打麻將咧？咁樣。我唔係好好嘅。你唔係好好嘅，但係真係有幫助嘅打麻將。係啊係。阿師姐打麻將係咪真係有幫助咧？其實都要睇下你本身個手勢好唔好嘅，最緊要係。阿師姐你識唔識打麻將咧？我識打麻將。你識打麻將嘅？係我識打麻將。即係有啲幫助嘅對剪頭髮。係啦，好。而家係點咧？而家咧，首先咧洗完嘅時候咧，就要同個客抹翻下啲耳仔位，因為你頭先同佢濕過水啦。咁因為啲客都唔中意你耳仔濕晒咁樣咯。好啦，之後就額頭呢啲位置啦，咁樣同佢抹乾淨佢，之後捽翻乾淨啦，底啊呢啲頸位啦。因為你頭先都有機會係啡濕咗佢啊，咁樣我哋都要捽一捽勻佢咁樣。哦，係啦。點解我會啡濕咧？其實因為你頭先係托底嘅時候，你手指呢個位置咧未必托得好好，唔適合你嗰個頸位。咁啲水咧就會向呢啲位置流咗入去，令到佢會濕咗件衫。係啦，即係個手指真係要練到好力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同埋你可能有機會有個客學得太高個頭嗰陣時候，你啲水一射入去。佢直接就落咗件衫嗰度啦，已經係。係啊，就算鋪咗膠紙都未必有用。咁我真係要打多啲麻雀先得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包頭嘅時候咧，盡量係呢一邊啦，我係貼咗耳仔位先，攝咗喺呢個位置，包咗佢呢個頭度，兜一個圈。係啦。OK。咁啊，而家係咪學埋吹頭啊 ，Daniel 哥？好啊。好。咁我哋會就交俾你嘅師兄去幫你點樣去吹頭啦。好，我哋首先咧，如果客人坐低嘅時候，你都盡量幫個客抹翻乾個頭先啦，令佢唔好咁濕，因為有機會咧頭髮會滴水啊，或者有其他問題嘅。如果呢啲位置有水嘅時候，你都印一印個客嗰啲頭髮咁樣咯，令到佢冇咁濕。哇 ，Daniel 哥，我點吹啊？開着個風筒先，開着風筒先，跟住之後個風喺後邊向前。哦，喺後邊向前。係啦，咁啊一路咁樣捽。係啦，捽個髮根就得噶啦。個風筒唔好太近個頭皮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得唔得？可以。盡量個風係向前。係啦。哦。咁啊，養翻乾就得噶啦。養翻乾。係啦。Daniel 哥，我算唔算蠢啊？都唔算 ，OK 嘅。有人蠢過我？當然啦。真係？係。你咁精靈點算蠢咧？你學師你都要醒啊。係啊。相比起啲後生仔，我會唔會蠢啲咧？咁都唔會嘅。因為後生仔機靈啲啊嘛。差唔多啦。向前面啊。係啦。咁樣。係啦，向前嘅風。咁樣。係啦。Daniel哥今日好似資金借庫喎。係啊，我要出發噶啦。你又要借？邊度借啊？去大埔。大埔啊？係啊。係咪真係有用啊？都有啲用啊。借幾多錢啊 ，Daniel 哥？20億啊。20億啊？係啊。得唔得啊？借20億？梗係得啦，你快啲添啊！講唔切啊，如果唔係。好。係啊。睇住細佬啊，點啊 ？OK 啦。我都係冇晒路行，我先跟你搵食㗎咋。OK，冇問題。嗰啲堅料，嗰啲秘技俾我啊。好啊。有乜秘技咧？剪頭髮？話明秘技啊，唔可以咁快話俾你聽啊。係咪先？即係你哋嗰啲師傅成日都唔教人嘢啊？唔係，慢慢嚟。慢慢嚟。係。要偷師嗰啲學徒係嘛？係啊。我使唔使偷師啊？自己領悟咯。因為即係要醒噶啦。係啦。啊，你都知我咩料噶啦，你都知我咩資質噶啦。啊，係咪先？你都知我咩資質噶啦。係。你唔教我唔掂啦。係。會嘅。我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整濕你。唔緊要。吹頭我唔識啫，吹衫我都識噶嘛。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就快光啫嘛，都唔光啊而家。哇！如果洗頭衰咗咧，即刻炒喎，會唔會一間？唔會。係咪㗎？呢條哥，知唔知啦？要分頭啊，呢條哥。得啦 ，OK 啊。OK 啊？係。真係 OK？係。好啦，唉。喂，Daniel哥，早晨。喂，早晨阿邦。過嚟先。
咩事啊，Daniel 哥？呢度琴日人工。哦，多謝啊，Daniel 哥。咁啊，今日唔使你幫手住。吓咩？喂，咩事啊，Daniel 哥？喂，翻屋企唞唞先。喂，唔好啊，Daniel 哥。唔係咧，好等錢使啊！真係唔係好啱，唔好意思。阿 Daniel 哥，唔好啊，Daniel 哥，我爭人張身家數，我冇咗呢份工唔掂噶。唔係咧，真係唔係啱咧，唔好意思。幫我手啦，最多我琴日人工唔要啦，做得好你先俾啦。都唔係錢嘅問題嘅。哎呀，Daniel 哥幫我手啦。好啦，起身。係啊，多謝 Daniel 哥啊。嗱，我俾個特別任務你，坐喺呢邊。好神秘嘅。咩特別任務啊？坐喺度先。幫你設計個新嘅髮型。唔係啊嘛？係啊，你唔炒我仲幫我剪頭髮？剪完你就知噶啦。剪完我就知。係。喂 ，Daniel 哥話要你親自出馬。係啊。咩任務嚟噶？特別任務啦，梗係。特別任務。係。唉，你話點就點啦。我都知我係死蠢啲，係蠢啲，又有少少白卡，啲人話我又手腳又慢。係。但係我心地善良。仲生得幾靚仔添，都 OK 嘅。華通嚟講真係冇嘢噶嘛，冇嘢，唔使擔心。不過你啲頭髮咧就有啲倒生。倒生啫，咩意思啊？生到比較混亂咯。混亂啊？可唔可以除一除副眼鏡？好，係咪之前嗰個髮型師剪衰咗我咧？唔關事。有啲倒生嘅，都好多白頭髮喎你。好多白頭髮而家。係啊，一陣幫你設計個新嘅顏色啊。咁好，Daniel哥啊，唔係整蠱我啊嘛？頭先都話炒我，而家又話幫我染頭髮，又話剩。Daniel哥，你想幫我染咩顏色啊？一陣你就知啦。唔係話喎，Daniel哥。我多數學幾耐先開始學染頭髮？我哋啲學徒。一般嚟講半年到啊。半年咯。洗半年頭又開始染頭髮。係啊。或者如果咁以我嘅聰明才智，應該要幾耐先可以學染頭髮咧？你啊？係啊。應該2個禮拜啊。2個禮拜？或者如果幾耐到啊？5分鐘。5分鐘咁快？係。咁快？之前擺咗3個字噶嘛。係啦，臨尾點？我見你有啲新優惠喎。係啊。泰式洗頭。泰式洗頭。邊個洗啊？泰國人洗啊？中國人用泰式手法洗。喂，Daniel哥啊。雖然我就笨手笨腳啲啊。喂，但係你啲色唔對路喎。係啊。你喂咩事啊？嗰度要剪嘅嗰度。係嘛？係啊。太耐冇剪頭髮啦，因為。所以我都要分開幾個步驟咁剪。可能上次嗰個阿姐佢唔係剪得好多，直情好似冇剪過。幫我整到成個郭富城咁樣，我咪溝死晒啲女。香港啲男仔冇定企噶咯，你幫我整到咁樣。都係啊。好啦，好大劑啊都。你個頭髮最大嘅問題就係個角嘅問題。係啊，即係呢個我剪緊呢個位，係啦，因為佢係向出邊生，係啦，咁所以要比較小心啲去剪啦。喂，Daniel哥啊，又染多次啊？係啦，頭先嗰次係洗色，依家正式染髮。正式染髮都洗色啊？你以為頭先係漂髮？唔係漂，洗一洗翻你雜色啦，頭先嗰啲。你之前太多，俾人染得太多，又黑色又黃色又啡色。係啦，依家正式染翻啡啡地啦。呢啲咩嚟噶？呢啲係啊。你有咩用啊？呢電髮紙令佢啲頭髮均勻啲嘅。係啦，啲髮色會均勻啲嘅。因為嗰個短啊嘛。明唔明白？短咪要貼啲電髮紙咯。係啦，等佢焗得好啲。咁陣間有咩特別任務啊？一陣你咪知。咁神秘？喂，Daniel哥喂。哇，Daniel哥喂，乜咁大整蠱啊，大佬？梗係啦，呢個咪就係特別任務咯。好凍喎。唔怕嘅，你玩開健身噶嘛。哇，好多頭髮喎。
好啦，掃完收得工噶啦。掃完收得工咁快？明天請早。